係唔係佢師傅係中國？即係阿咩同叫唔係佢係中國嘅，佢個師傅係中國，佢係天秤座啊嘛。科普過。好討論嘅真係都。好，阿嬌你又中意邊個咧？我都係中意自己星座㗎，水瓶座。係。點解特別即係有感覺咧？有歸屬感啲。你知唔知咧？天蠍座咧，同埋即係阿米羅咧，同埋水瓶座咧係好 friend 嘅。係啊。所以你就好 friend 啦。係咯，又會咁樣。有醫緣。有醫緣嘅，一路已經鋪咗呢個伏線係有 friend 嘅。但你哋都係即係大家心目中嘅女神啦，即係喺你哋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，即係你哋覺得你心目中嘅鬥士應該係點樣樣嘅咧？鬥士啊，可以保護到我嘅咯。係啊，可以為我挺身而出。係去。啲啊咩話？佢話你隔離嗰個我咪係咯。即係大家都係互相保護嘅，係咪？其實呢一套嘅漫畫，即係你哋係咪自細都即係好中意，同埋即係對個故事特別有咩吸引你咧？我細個追電視嘅喎。係動畫版。係啊，暴露咗唔係呢一套卡通片上嘅時候，我嗰陣時係讀緊小學。係我記得，好記得，因為佢係深夜播嘅。係啊。跟住我媽係成日都唔俾我睇嘅。係啊，要我瞓覺。我係偷偷地10點幾11點先播。係啊，偷偷地同我個表弟睇咯。係。所以其實嗰個印象唔係太過深刻。係，因為嗰陣時仲細個。係啊，但係嗰陣時候好想睇咁樣，好期待嘅。所以今日好開心有機會嚟到呢個展覽，多謝兩位嚟到為我哋剪彩嘅。好啦，喺呢個時間不如我哋就馬上同大家剪彩啦，好唔好？即係大家好心急嘅，可以有機會咧欣賞到我哋呢一個嘅展覽嘅。好，我哋俾新朋友鼓張相先。好，正面，唔該正面。中間。兩位，左邊。好，呢邊大嬌。大嬌阿爸，唔該。中間唔該。兩位唔該，中間。中間唔該。好，正面啦，唔該。正面。好，我哋有請係東映動畫企業有限公司社長羽田川英少先生 ，Mr. Hideaki Udagawa，President of Toei Animation Enterprise Limited， 同埋夢代南夢宮亞洲有限公司社長50嵐正治先生 ，Mr. Masaharu Igarashi，President of Bandai Namco Asia Company Limited。我哋大家褪前少少啊，因為後面有紙炮嘅關係，我哋褪前少少。一齊褪過右邊少少啊。Okay, right hand side a little bit, right hand side a little bit. 嗰啲，係。好，望出嚟呢度啊。好，望出嚟。好 ，let's take a photo first. In the middle, please. 阿打機中間，唔該。嚟多張度啊，唔該，望埋呢邊。Okay, let's take a look at the right hand side. Take a look at the right hand side. 好，先啊，望下右手邊啊，望右手邊。Okay, center 中間。Okay, left hand side 左手邊。Okay, let's get ready. 好啦，我想咧就數3聲之後咧，大家一齊講燃燒吧我嘅小宇宙，好嗎？得唔得啊？燃燒吧我嘅小宇宙啊 ！OK， 準備3、2、1，燃燒吧我嘅小宇宙！恭喜晒！喺度預祝時代廣場聖鬥士星矢乘車 Drops in Times Square 展覽成功 ，Congratulations！ 好啦，咁我哋想嚟一張大合照 ，Let's take a photo together。Let's take a photo together。我哋都有請我哋嘅合作單位咧到我哋嘅台前咧同大家影一張合照嘅。我哋都有請係 Mr. Daniel Lui，Managing Director of Daniel & Co。Mr. Kazuhiro Takenaka。Mr. Yoshitaka Tao, Director of Bandai Company Limited. Mr. Taro Tsuji, Director of Bandai Namco Asia Company Limited.